今日要介紹一套呢，我認為周星馳做得最好、拍得最好嘅一套電影。咁之前有講過啦，我覺得佢周星馳最好笑嘅電影呢，就係《回魂夜》。佢拍得最好嘅電影呢，冇佢自己本人做嘅電影呢，就係《西遊降魔篇》。點解我會近期會上翻呢部電影呢？就因為睇咗一個喺外國人嘅啲 KOL 嘅節目，叫做 First Time Watching This Movie， 係乜嘢嚟嘅呢？佢哋呢就會拍落嚟佢自己第一次睇嘅電影嘅感受。咁呢套電影呢，喺呢種類型嘅節目呢，就出現得最多嘅。呢部呢亦都係我非常之中意嘅電影，所以就趁呢個機會介紹俾你哋啦。就係周星馳嘅功夫。即係我覺得呢套電影咧係周星馳或者甚至係電影界裏面咧比較完美嘅，根本就係點講咧，有頭有尾，有個連貫嘅故事啦，有個好正嘅開頭啦，亦都有一個好正嘅同 sweet 嘅 ending 啦。故事簡單易明，但係亦有起伏，亦有反轉，亦有你估唔到嘅、你想唔到嘅鏡頭。咁當然有呢個周星馳標誌性嘅無厘頭啦。我本來就好欣賞呢套電影啦，跟住睇埋其他嗰啲KOL 啊，頭先我所講嘅 First Time Watching Movie 嗰個節目之後呢，就更欣賞，因為可以做到咁國際化，即係笑片係好難嘅，因為都好地區性嘅。竟然可以做到一套電影，嗰個故事係咁正，同埋咩種族嘅人都可以睇得明白嘅，咁我覺得就係非常之成功噶啦，亦都係香港最標誌性嘅，即係打鬥片啊，有成龍啊、李小龍啊，咁笑片就一定係周星馳噶啦。呢套電影真係乜都好，有笑位，音響用得非常之正，打鬥鏡頭仲冇得講啦。上半段呢，洪金寶做呢個武術指導嘅，下半段呢，就係呢個袁和平。咁一聽到袁和平大師就唔使講嘢啦，佢個級數。周星馳最厲害之處呢，佢啲電影就係佢好突顯自己裏面嗰啲配角嗰啲氣氛添嘅，同埋好俾機會俾佢哋發揮，所以就唔會話太過自私，只係睇佢一個。當然佢嘅演技又去到出神入化啦，即係特別係呢個笑片嘅方面。咁呢套片呢，有最出名嘅包租公嘅袁華啦，包租婆嘅袁秋啦，當然亦都有呢度電影嘅大反派火雲邪神嘅梁小龍啦，咁啊仲有其他配角，咁有佢成日用嘅田雞啊、林子聰啊，同埋陳國坤添嘅。咁女主角當然亦都係超級靚女嘅黃聖依啦。有時候咧真係拍貨比貨嘅，你哋聽過爾冬陞啦，都係一個勁抽嘅大導演，佢只係想嘗試拍翻星爺呢部功夫嘅一段小片段，但係一比。哇！佢爾冬陞拍嗰段直情係垃圾又尷尬，所以周星馳係大師，真係大師，冇人能比嘅。咁可能亦都笑片都唔係呢個爾冬陞嘅強項，咁佢拍嗰啲愛情片啊，嗰啲叫做悲慘片啊，好似《新不了情》嗰啲都幾正嘅。好，例牌都要介紹喺呢套電影嘅內容嘅，呢套片嘅精彩之處咧就睇下嗰啲演員嘅角色點樣發揮，特別星爺嗰啲笑位。但係呢套片估唔到個故事都係好正嘅。呢個故事咧就發生喺大概喺呢個上海灘嗰個年代左右啦。咁喺嗰個地方咧就有個黑幫咧，就叫做虎頭幫，就基本上話晒事啦，連嗰啲差佬咧都要聽佢講嘅，因為已經全部俾佢哋收買晒噶啦。咁基本上咧，所有油水啊，所有經濟嗰啲來源咧，都俾佢哋控制晒嘅，只係剩翻啲窮鄉僻壤，佢哋唔會去搞嘅啫。但係意外就發生咗啦，有一次咧就係有一笪好似九龍城寨嘅舊版嘅地方，就惹到呢班虎頭幫喎。咁佢哋其實係好冤枉嘅，因為佢哋唔係直接咁惹到虎頭幫，係因為周星馳呢個角色導致到呢個小村莊咧或者小地方咧就惹到呢個虎頭幫嘅。咁虎頭幫咧就出名咗橫行霸道，當然係全副武裝，準備晒所有人馬去搞呢個城鎮啦。咁啊爭啲就將呢個城鎮嘅人所有都殺晒㗎啦。但係原來入邊咧就隱藏3個武林高手，咁啊將呢班虎頭幫就全部趕走晒啦。咁啊虎頭幫當然落唔到呢啖氣，要報仇啦，亦都去聘請啲武林高手去對付呢個村莊。咁呢個村莊呢個最後面嘅結果會點樣呢？周星馳喺呢套電影嘅角色會係忠啊、邪啊？要知道個故事嘅發展，就要好好欣賞呢套電影啦。呢套電影咧可以喺 YouTube 嗰度買到嘅，但係我覺得應該都有好多網上嘅平台，唔知 Netflix 有冇得睇啦。Netflix 冇得睇，可能就 Apple TV 都有嘅，應該都唔難揾到啦。屈指一數，呢套電影都超過20年啦。呢套電影係2004年嘅，
咁好啦，咁今日嘅時間又到啦，咁多謝各位觀眾嘅收聽同收看，記得臨走嘅4部曲啊！好，係咁先，拜拜咯！記得 like、subscribe and share，因為咁樣呢就對我哋呢啲咁小頻道呢係最大嘅支持同鼓勵。如果可以 comment 埋就最好啦，多謝晒！